立三角俾仔。唔知係咪而家啲青年咧中意賭波多過賭物？咁啊，上季到今日咧嚇嚟咗都我諗六次啦。咁其實一路觀察住咧，就發覺其實係極少極少年青人入嚟賭馬。當然佢哋可能喺出面有賭啊，但係入場賭馬咧，似乎就年青人嗰個出現率咧係極少啦。而家我咁樣一路望咧，其實都係見唔到一個年青嘅馬迷嚇。佢哋當然唔排除喺出面有賭啦，但我相信係更多係嗱嗰度我見到有兩個啦，你見我啱啱行咗一程路，竟然係冇嘅，全部集中係中年至到老人家。依家就嗱咁，我前面呢度有一堆，咁但係似乎咧。似乎是遊客入嚟係觀光多少少嘅嚇，咁我賽馬嗰個斷層啊出現咗噶啦，上季已經係提過嚇，咁個原因啊唔知咧，係咪而家年青嘅比較急咧，個比較性急啲咧，佢係要賭波嚇，即係多啲範數、多啲場數去賭，反觀馬就得兩日。然後就係得嗰廿場馬，就唔及得波咧，日日賭，日日幾廿場任你揀嚇，賭到你夠為止，賭到你嘔為止嚇。嗱，反觀翻啦嚇，點解咁少青年人入馬場賭馬？呢個係解釋唔到啦。咁但係如果從另一個資料咧，就見到咧，譬如 YouTube 咧拍廣播嘅台咧，係遠遠多過拍賽馬嘅台。即係凡事兩面睇啦，可能廣播又容易啲嘅，咁變咗就多啲台係廣播，同埋個都係嗰個場數為主啦嚇。亦都有好多可能佢本身係球迷，咁佢咪講下波咯。咁但係馬似乎真係咧嗰個年齡層咧就有啲退化同老化嚇。咁呢度一路望咧，其實都係見唔到一個年青人嘅。咁唔知係去曬邊嚇？咁嗰度會見到兩個，但係從嗰個觀感咧，似乎都係入嚟係觀光多少少，唔係真係搏殺，因為真係搏殺唔會就喺嗰個仲影相。啊，賽馬好得意嘅，一般普羅市民啊，唔係馬迷啊，普羅市民咧都覺得馬就會同賭係聯繫咗。咁但係試想像一下咧，以前香港未有得賭波合法化嘅時候，好多球迷睇波其實都係齋睇啊，佢係因為中意嗰隊波而去睇波。咁後來只不過係合法咗啦嚇，真係攞正牌啦，咁變咗就再用一啲金錢咧去到做一啲精神上嘅支持啦嚇。咁但係其實馬咧都係幾刺激嘅，咁不過就係話。你研究咁多嘢，然後唔賭嚇，有冇可能啊？咁而家面前有一個人就係、是，不過我都唔係長長馬研究啦嚇、啊，即係我做節目先會研究啫。如果我唔係拍片，我都未必會再睇咁多賽馬嗰啲資料。咁但係實在咧，賽馬其實如果換另一個角度咧嚇，嗰、啲明星馬以前咧，當年大衛希斯過嚟咧，其實就好轟動，因為佢有個靈犀牧場，即係有個無限嘅一個子彈庫啊，要咩馬就運過嚟。不過最後咧，其實亦都唔係話講得咁神嘅，佢好多靈犀牧場嗰啲馬過到嚟都唔係隻隻得嘅，其實平均個比例都唔超過五成。咁但係有啲馬真係都幾勁嘅，咁但係始終就係。唔記得咗邊個以前愛倫講咧嚇，即係如果所有馬一歲咧，其實你冇可能齋咁樣睇，然後揀到一匹馬王。如果嗰個人話得咧，嗰個都係呃你。通常係馬販，即係鬼佬式嘅一啲幽默諷刺咯嚇。即係話佢如果有個人，佢望一隻一歲馬，然後望完佢話：你聽呢只未來係馬王嚟，咁佢話嗰個通常都係馬販嚟。因為佢希望你買嗰只馬嚇，好得意嘅嚇，其實咁啊，大家就研究多啲。如果有咩就喺下面留言，繼續文字交流啦嚇。咁啊，今集就嚟到呢度嚇。